好，今日咧我就好想講一個 topic 咧，就係講關於拍骨嘅。咁其實咧，你哋睇咗我 Facebook 啦，同埋 Instagram 咧，都知道我前3日咧就係去做咗呢個拍骨嘅 treatment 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去做拍骨呢個嘅 treatment 咧，已經唔係呢幾日嘅事啦，因為其實我由3年前開始咧，就已經開始揾關於拍骨瘦面嘅一個嘅療程去做啦。咁首先我要講下點解我要做呢一個拍骨先，因為其實咧你哋可以見到我塊面咧係好唔對稱嘅，特別係而家過咗機咧之後就更加顯得係唔 balance 嘅。咁但係咧我現實即係如果真人咁樣面對面咧，其實嗰個嘅 difference 就唔係好大咯。但係如果你話過咗機之後咧，我就會好明顯見到我自己兩邊面咧其實係唔 balance 嘅。咁所以咧我就好想改善呢一點啦。咁所以我呢幾年咧我就會不停咁樣就係去揾關於拍骨瘦面嘅公司嘅。咁我咧就試咗3間公司。咁我首先由第一間開始講起。呢段 video 咧係會比較長嘅，同埋有啲字咧我會重複咗嘅，咁所以大家就唔好介意啦。講起先啦，咁第一間咧其實佢係一間美容院嚟嘅，咁就係之前雨橋有介紹過嘅Beauty Centre 咁樣啦。咁咧咁佢主要其實係做針清嘅，佢做針清係 OK 嘅，因為嗰個應該係老闆娘啦，咁就係叫做 G 字頭嘅女士又幫我做嘅。咁人哋都叫佢做針清王㗎啦，咁佢就話我哋有做呢個拍骨㗎喎，不如你去試下啦，就喺我哋隔離房嘅咋咁樣。咁我嗰次就做完針清之後咧，就第一次去試做呢個拍骨嘅療程啦。咁佢咧就係一個我覺得好似有少少上海音嘅師傅啦咁樣，咁就幫我做呢個拍骨嘅。咁佢成個過程咧就都唔痛嘅，好似推骨多啲咯。咁因為佢成日做呢個嘅推骨，即係幫我可能擰一擰啊嗰啲咁樣啦。咁有必要時咧，就都會叫我擘大個口，跟住佢會上下咁樣幫我推嘅喺個牙嗰度，即係伸隻手指入去，跟住幫我推咁樣啦。咁我就做咗好似5至到6次啦，因為我覺得有時做得太少次，其實係睇唔到個效果，因為骨係好硬嘅一樣嘢。咁因為佢已經係一個好衰嘅位啦，咁如果要去返一個比較啱嘅位咧，其實我覺得係需要時間嘅。但係我試咗6次之後咧，其實我覺得嗰個分別真係唔大咯，其實好少咯，甚至乎我覺得係冇乜添咯。其實即係喺我自己覺得啦。咁當然你去到嗰陣時，咁阿師傅可能就話：你有改，點會冇啊？有你以前點話睇，我就係唔滿意啦。咁個 price 咧個 range 就係幾百蚊咁樣嘅。我記得嗰陣時係大約 around 500幾600幾蚊咁樣啦。咁 of course 咁佢係有package 啦。咁佢又話俾我聽如果你做10次咧，又點啊，咁又可以平幾多，即係相對嚟打折咁樣啦。咁其實我做咗6次之後，因為我真係覺得冇乜效果，咁所以之後我就冇做啦。咁之後咧，咁我就會鍥而不捨繼續就係去揾第2間公司。咁而我第2間公司去試嘅咧，就係叫做上 X 堂咁樣嘅。咁佢有2間分店嘅，咁就係之前我去嗰間咧就係上環嘅。咁我記得好似喺太子就仲有一間分行咁樣啦。咁地址就唔係一個重點啦，最主要係睇有冇效果嘅啫。咁我一去到咧，咁佢就好多人啦，都會叫一個人咧，就係唔係叫做師傅，唔係叫做醫師，而係叫佢做教授嘅。咁我覺得係一個好崇高嘅一個地位啦，同埋大家見到佢一入去呢一間鋪頭嗰時，大家隻眼好似發光一樣嘅。咁佢嘅做法咧，就係你一去到啦，佢就會
幫你係用一啲類似係安排你去一間房，佢就話要幫你做一個類似係用一啲磁力啊，定係我唔係好記得清楚係啲乜嘢。佢話要幫你淨化咗個人先嘅。咁你大約坐喺嗰度大約10分鐘至15分鐘咁樣啦。咁跟住教授又會嚟睇下你個 case 究竟你係有啲咩問題啊？其實你會唔會仲有啲咩潛在嘅嘢啊？或者你感冒啊、發燒啊，佢都可以透過淨化嗰個過程咧而睇到嘅。而期間咧，你係會好自然地就會出汗嘅。如果你唔係好舒服嘅話，因為我記得我有一次去做呢個拍骨嗰陣時咧，我係應該係作感冒，但係我係冇任何先兆嘅。咁跟住之後，我去做淨化嗰陣時咧，咁教授就同我講：喂，你原來已經發緊燒喎！咁樣，佢話不過冇問題嘅，你做完淨化，你啲燒就會退㗎啦。咁我果然係出咗身汗咧，之後就好翻好多啦。咁跟住之後做完呢個淨化咧，就會安排我哋去入房咧，就係做呢個拍骨嘅療程啦。咁佢拍骨嘅過程其實同頭先嗰間嘅美容院嗰個拍骨咧，其實都幾唔同㗎。佢嘅手法係唔同嘅，但係我講唔出佢嘅手法有咩唔同。總之兩間係有唔同嘅，而呢一間咧係真係 feel 到佢係真係有拍骨嘅。佢亦都有徒弟啦，我唔知係學師定係徒弟啦，係會幫呢個教授手嘅。咁佢哋嘅 follow up 嘅工作都會做得係好好啦，好完善嘅。咁因為佢除咗會幫你矯正你嘅面骨之外咧，如果佢真係有見到你可能你條腰嚴重地歪，類似係我嘅 case 咁樣咧，幫我改善到呢一樣嘢嘅。咁而我喺呢一個上 X 堂裏面咧，我做咗嘅次數大約係4至5次到啦。咁佢嘅價錢咧，我自己覺得就相當之貴嘅 ，around 就係1100蚊至1200蚊咁樣嘅。咁佢每一次做完之後咧，咁佢都會有一樣嘢叫做 CT 嘅 ，CT 係叫做輔助療程。咁嗰個輔助療程咧，咁佢就送俾我嘅。咁佢就話：你每一次做完之後咧，因為你拍骨唔可以成日拍嘅，你拍到咁上下，你拍完一次之後咧，咁之後咧你就要做一啲輔助療程咧，就係防止你嗰個骨咧再走翻去嗰個衰嘅位，而嗰個療程咧係即係每一次都係輔助卡啦咁樣做，你做完一次拍骨之後做一次 CT， 一次拍骨一次 CT 咁樣去做嘅，個價錢實在太貴啦。雖然好有效果，但係因為真係太貴 afford 唔到去做，咁所以之後就無奈地就冇做啦。咁之後我諗隔咗而家2年幾啦。咁因為之前咧就係去咗影相啦，咁跟住我發覺因為真係過咗機之後咧，其實成塊面都好唔 balance 咁，所以我就決定又再揾睇下有冇少少平少嘅公司咧，我係可以去做呢個拍骨瘦面嘅。咁我之前咧咁我又喺 Google 嗰度就打啦拍骨瘦面。咁除咗見到好多人就係講上 X 堂呢一間公司之外咧，咁另外我就見到今次試嘅呢間就係嘟嘟 Beauty 咁樣啦，又係。咁我初時以為咧，咁佢又係死啦，會唔會好似第一間嗰啲咁樣㗎？咁跟住之後咧，但係我睇佢個 website 咧，咁佢就話佢係由韓國引入嚟嘅拍骨瘦面。咁佢嘅拍骨瘦面咧，佢就好標明咧，就係話可以改善到你嘅面型唔對稱啦、歪面啦、各樣嘅嘢咧都可以幫你調整到嘅。咁同埋我見到佢間公司咧係有好多個嗰啲嘅石膏帽啊。咁我補翻張相啦，一入到去門口咧，其實就係咁樣嘅。咁佢間公司咧，雖然咧就寫話尖沙咀唔知幾多樓，跟住全層咁樣啦，但係其實一開 lift 門咧，只係得佢一間，其實係鋪仔嚟嘅啫，就唔係真係全層好大型、好大規模嗰啲，唔係嘅。咁一上到去就會見到咁樣，就係個 reception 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佢擺嘅每一位客人嘅石膏帽，就係幾多次做完，幾多次做完，咁佢個面型係嘅咩 difference 啊？其實都唔知係有咩分別嘅。咁就去到之後咧，咁就坐咗一陣啦。咁大約嗰個嘅嗰度嘅職員就話：我聽嗱一陣間會係做啲乜嘢啦咁樣。
咁咧就嘅姐姐就話我聽係有3位嘅拍骨師傅嘅，咁佢首先咧就會幫我哋去角質，其實我都唔知點解要去角質，佢話一陣就會幫我做一個 peeling，跟住我話 peeling，我話我做拍骨喎，我話我唔係做美容喎，點解要 peeling 啊？佢話因為一陣間要拍骨咧，其實可能會比較大嘅唔知摩擦力啊定係乜嘢，同埋一陣倒嗰個石膏模咧都會唔知佢係驚你啲乜嘢太過乾啊，定係唔知話驚你好皮膚好敏感，所以佢就話幫我打咗做完 peeling 就幫我打咗個底先咁樣。咁但係其實我係好唔想做嗰個 peeling 嘅，因為我唔知道第一次佢間公司會係點樣啦，而第二我個皮膚係有濕疹啦，同埋係敏感嘅，所以我聽到我唔熟悉嘅 peeling，其實我係好唔想做。但係肉隨砧板上，咁就嚟到就都係要試嘅啦。咁同埋因為我諗緊嘅時候，佢已經幫我搽到上去啦。咁跟住之後咁好啦，咁試嘅過程，咁當然我係覺得係有乸嘅。咁就我有話俾佢聽啦。咁佢就話啊係咁樣㗎，因為有啲乸咧係因為你皮膚嘅底層缺水啊咁樣啦。咁呢啲都係好典型嘅。美容姐姐會講嘅嘢啦，即係你一敏感佢就好一定你皮膚底好缺水啊，所以就會有咁嘅反應啦。咁之後咁佢就會幫我倒一個石膏模咁樣啦。咁佢就話嗱，你倒完之後咧，咁之後個技師就要入嚟幫你做呢個拍骨，拍完骨再會倒一個模㗎啦。咁你就可以睇到你前後嗰個分別啦。咁我倒完嗰個石膏模咧，哇搣出嚟嗰下勁痛咯！我真係覺得倒呢個模咧係其實真係麻麻地，拉扯啲皮膚咧，其實係好傷咯。仲要係同一日要拉扯2次，真係唔係咁好咯。咁但係我仍然係本住呢個嘗試嘅勇氣繼續去試嘅。咁係啦，咁我起完第一次嗰個模之後咧，咁個技師就入嚟啦。咁佢嘅手法咧又係同前2間係完全唔同嘅。咁佢嘅力度都幾大嘅，同埋應該係呢一間係我3間裡面覺得係最痛嘅一間。我係唯一一間我係問佢可唔可以細力少少嘅。咁跟住之後咁佢話可以細少少，不過我哋仲有2 round 要做喎，因為我哋 total 係做3 round，即係成塊面係做3個 round。跟住之後死啦，真係好痛啊！但係算啦，我都捱埋過去啦。因為其實3 round 嚟講咧，係15分鐘之內都會完成㗎啦，唔算太耐嘅啫。咁佢做完之後咧，又會再幫你敷翻嗰個石膏模啦，因為要俾你睇翻嗰個前後嘅對比嘅。咁我問翻佢咧，咁佢就話通常啲客人咧第1次啦、第8次同埋第12定唔知幾多次咧，咁都會做一個倒模嘅對比嘅。咁佢哋叫做成 set 嘅療程咧，就應該係16次咧為一個療程咁樣嘅。咁佢就通常就會話其實都唔係一定要做咁多次嘅，通常好多客人咧做10次咧就會有好明顯嘅變化㗎啦咁樣。咁出去 reception 嗰度咧就睇翻我頭先前後做出嚟嗰個模係點樣嘅，咁就話俾你聽嗱，我而家 apply 翻張相喺呢一度先。咁佢就會話俾我聽嗱，你呢個咧就係你頭先做㗎啦，嗱你摸下呢個同你摸下呢一個，你摸下你呢個骨呢一度啊，嗱頭先係咁樣嘅，嗱呢個模咧頭先呢度係咁樣嘅咁樣，佢就話翻俾你聽。咁跟住之後就當然係起屋啦，講個 price 啦。咁佢哋個 price 咧，我嘅而家嘅市造價係398嘅，咁佢 Facebook 都有打出嚟㗎啦。咁其後每一次咧就980蚊1次嘅。咁當然啦，又係有呢個 package 嘅優惠啦。佢哋冇搶嘅，咁佢哋正常地咁樣問一問嘅啫，咁就冇搶嘅。咁冇 hard sell 都算 OK 嘅。咁係啦，咁我已經 book 咗，因為我前3日開始做嘅，即係呢一個。咁我已經 book 咗下次，我記得佢好似係話隔3至4個星期做1次嘅，我已經 book 咗㗎啦，book 咗下次做。咁就睇下嗰個效果係點樣啦。咁我就會再喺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同大家講翻嘅。有幾間咧，即係前面嗰幾間已經係幾年前嘅事。
咁所以我都驚記得唔係太清楚。咁如果有啲咩講到，你哋就問翻我啦。嘅咧就係腰骨啦、臂同骨嗰啲啦。因為咧我以前成日做嘢咧就要坐好耐，咁我坐得好耐咧就自然坐得衰。咁我坐得衰同埋瞓得衰咧，咁所以導致我成條骨咧嗰個幫我做腰骨嗰個師傅咧，就我成條骨已經係歪晒㗎啦，所以咧就會導致到背啦。咁跟住我由都係2-3年前開始咧，就去咗揾一間嘅醫療館啦。咁佢就係叫做雙 X 堂咁樣嘅，係啦，雙 X 堂嘅。咁佢係有2位嘅主打推拿嘅師傅嘅，咁佢就幫我主要，佢就冇幫人做面骨啊嗰啲嘅，佢就淨係幫我係做腰骨同埋改善寒背嘅問題嘅。咁我做咗呢2年咧，我都覺得係有呢個顯著嘅效果啦。咁佢嘅收費around每一次係400零蚊，我覺得唔算太貴嘅。咁你通常做完呢一個嘅腰骨之後咧，咁佢就會幫你照我個燈嘅。照嗰個燈我都唔記得咗 exactly 係有啲乜嘢用啦，但係佢就咁話你去隔離房嗰度照一個好熱嘅燈啦，照大約係5至到7分鐘咁就 OK，咁就走得㗎啦。咁我腰骨咧就 keep 住都係揾呢一個師傅嚟做嘅，咁我就已經做咗啱啱2至3年，咁我改善咗好多。咁特別係寒背嘅問題啦，就1、2次係非常之痛嘅，你一定會嗌嘅，成日都會聽到有人喺嗰個房度嗌出嚟嘅。咁但係我見到佢有好多都係明星去光顧佢嘅相啦，信譽都幾好嘅。又係啦，如果有啲咩嘅意見或者係問題嘅，可以喺 comment 嗰度留俾我，咁我會覆返你哋。但係一定要係加咗Google 嗰個，我先係可以回覆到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回覆唔到你哋嘅 message。咁你哋可能就要喺 Facebook 嗰個 inbox 我啦。咁今日呢個 video 就係咁多啦，希望你哋中意啦。